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Gary 啊，今日嚟同大家講講呢個曲尺制呢個鹹水嘅。OK，大家可以望到馬桶後面，每個單位都有少少個位置唔同啊，咁唔緊要嘅，你可以自己揾下，一定有嘅。OK，我哋親愛一定有嘅。咁呢個紅色嘅，OK，咁你見到條喉打直嘅，咁佢又打直啦，咁就代表咩咧？呢個已經開咗嘅，要閂就點樣咧？就順時針，永遠所有都係順時針噶啦，順時針咁一扭，咁就已經閂咗水噶啦。OK，唔需要好大力嘅，唔需要用呢個鉗啊成嗰啲嘅，千祈唔好用。如果你收樓嘅時候咧，因為你有時俾人忽略咗，因為見有幾位街坊咧都發覺閂唔到，咁咩原因閂唔到咧？呢個曲尺掣壞咗啦，或者可能有啲沙石棘住啦，即係各樣原因啦。總之唔好夾硬扭。因為嗰晚有街坊就係話呢個掣扭唔到，OK，咁扭唔到，咁點算啊？咁一定係 call 管理處去閂出面嗰個總掣嘅，OK。只不過嗰晚就意外就係話，喂，居然唔知道個總掣喺邊度閂，跟住就搞咗1個鐘頭15分鐘先知揾到個掣，OK，咁先閂到。咁所以我都話其實我有同管理公司投訴嘅，咁佢哋禮拜五都 call 翻咗我下晝，咁都沙咗冧啊，講翻日後改善諸如此類啦。但係我只係想講翻就係話，第一呢啲係好基本嘅嘢嚟㗎。關於水啦、電啦、啲消防啦，呢啲其實保安一定要知道嘅，係要非常之清晰知道嘅，同埋。譬如漏鹹水，因為點解嗰一日我咁緊張咧？唔係呢個單位嚟嘅，呢個第二個單位嚟啦。OK，我都即刻過咗去，因為第一你唔知佢漏個鹹水情況點啦，第二係咪爆喉啦？如果爆喉嘅話，你基本上你冇閂到個閘仔咧，咁基本上一路漏出廳啦，漏出走廊啦，咁去埋呢個叫做升降機個位就幾百萬㗎啦。係啊，咁邊個負責啊？其實呢啲真係好基本嘢嚟㗎。OK。咁今日就同大家講翻就話，喂，平時即係如果日後啦嚇，如果大家再收樓嘅時候，可以試下閂下呢個，因為真係幾位街坊試過閂唔到嘅。OK，試下閂，順時針咪閂，逆時針咧就開。OK，咁總之你睇翻對翻條喉打直嘅，當啲水就可以通咗，咁啊簡單啲啦。順時針關，逆時針開，可以試下嘅，唔需要特別用力㗎，千祈唔好揾個鉗啊。嗰晚個街坊就係入面呢個波曲漏水。啲水肥，好彩佢醒水就揾呢個毛巾頂一頂先。OK，咁就都一路漏噶啦，一路漏一路向下漏喺呢個窿度。佢右手邊有個窿嘅，一路向下漏，都漏唔少嘅。OK，咁如果你無端端佢呢個鎖死咗嘅情況之下，你一扭咧揾鉗揾成咧，我當你咩都好啦，一扭斷扭爆，啲水咧一噴出嚟嗰下咧，你撳都撳唔到嘅，因為個水壓都有差唔多30磅嘅。OK，就算鹹水都有差唔多30磅嘅。OK，因為佢要供水上嚟啊嘛。OK，咁30磅即係咩原理啊？咩概念啊？就係大概20米啦。OK，就咁樣射出嚟，可以有呢個20米遠嘅，所以唔好夾硬嚟。OK，所以我今日拍條片就話可以試下扭下睇閂唔閂到嘅，呢個要試㗎。OK，第二管理公司嗰邊亦都嚴正同嗰邊講過啦，呢啲問題唔應該再發生㗎，係一定要知道。無論保安又好啦，工程部又好啦，一定要知道個閘掣。咁佢有幾個嘅，一個就係我哋自己室內呢個啦，第二個就係佢出面可能某幾層之外咧，仲有個成棟大廈嘅。咁總有方法一定要閂到嘅，要知位置嘅。OK，你唔可能唔知位置嘅，因為嗰晚我都同佢講，嗰個工程部定唔知邊個喺度講，佢問係咪漏得嚴重啊？喂，嚴唔嚴重你都要閂個閘掣㗎啦，係嘛？你冇理由要個業主自己喺度瞓覺，然之後等佢扭成晚㗎係嘛？突然之間成個波曲爆開咗咧，因為有水壓頂住㗎嘛，你揾條毛巾攝住冇咁勁啫，但係你一爆開咗，咁啲水咪出廳出走廊咯，唔可能㗎嘛。跟住嗰晚我都嬲啊，我都同佢講，喂，有師傅喺度，你嗱嚟閂，我10分鐘至30分鐘內我處理掂佢，係啊，咁咪得咯，阻大家少少時間啫，係啊。即係你唔可能唔知喺邊度，同埋唔願意閂噶嘛？呢個唔能夠接受噶嘛。OK，咁今日同大家講啦，總之大家就自己試下，驚佢有壞，唔好夾硬嚟。基本上你叫我好細力，我2隻手指得噶啦。OK，咁樣就閂。OK，打橫就閂咗噶啦。OK，如果條喉打直嘅話，咁佢打橫就閂咗啦，就順時針，逆時針就開翻咁樣就開翻噶啦。OK，可以試下嘅。OK。
好，再嚟就呢個食水嘅種掣啦，見唔見到上面有個紅色嘅油紅色頭嘅 ？OK， 咁呢個就係食水嘅種掣。咁就通常都係假天花上面嘅，呢個就係廚房位啦。每個單位唔同，有啲咧喺走廊位，你見到有個生口位咧，就係食水種掣喺上面嘅啦。咁大家咧開生口嘅時候咧，就小心啲，好似呢個咁樣，呢個單位對正就呢個灑水系統啦。一撞大力撞爆呢支嘢咧，咁啲水一灑落嚟咧，咁你又係成間屋唔要得噶啦。OK， 所以佢呢個設計呢個生口開嘅位置有啲差噶。OK。可能佢真係就晒位啦，呢邊又頂住晒，有條喉又剩嗰啲啦。OK， 但係成個設計係差嘅。特別呢個單位，我見過其他單位都唔係咁樣嘅。所以大家開個生口點開啊？向上揾隻手向上托住佢，向上開少少，唔好出力，跟住打橫擺開塊板就得㗎啦。或者打斜斜地落翻嚟啊，睇翻上面嘅咩位置啦。咁要攞梯嘅。OK， 咁大家就小心啲啦。呢個都要話俾大家知嘅原因就係話好重要嘅。咁有時你要整嘢啊，又係好，譬如爆。雖然冇鹹水咁誇張啦 ，OK， 但係你一爆水喉嗰啲咧就要閂噶啦。呢度閂唔到，出面咧都有掣，有閘掣可以閂嘅。咁嗰晚咧，仲閂錯咗食水嗰個掣啦。OK， 明明鹹水閂咗食水唔緊要，咁而家同大家講翻一樣啦。嗱，呢啲點樣閂啊 ？OK， 就係順時針，係啦。順時咁樣閂，咁我唔特別扭實啦，即係順時針係難扭少少嘅。咁你要開嘅時候就點開啊？咁啊逆時針啦 ，OK， 逆時針開。通常咧開翻嘅時候咧，試一次先。而家最盡啊嘛，通常我哋最盡嘅時候咧就回翻半圈至一圈，係啦，回翻少少，咁就得㗎啦。其實已經開晒，差唔多開晒㗎啦，只不過回翻個半圈 ，OK， 咁費事日後棘死晒，更加開唔到。呢個就係食水掣，喺廚房啦，或者呢個廳啦。咁佢呢個單位就另外一個好處就係佢個鹹水咧就冇經呢個位走嘅。OK， 有啲單位鹹水咧係經廚房啦、去廳啦，再入呢個廁所嘅。咁大家望下呢度冇啦。咁上面嗰啲都唔特別同大家介紹啦。OK， 有啲比較專業啲嘅，譬如過濾箱啊，就其他啲喉性嗰啲唔特別講啦。OK， 今日最主要針對翻就係、食水鹹水點樣閂嗰個掣 ，OK， 點樣閂呢個掣，同埋喺咩位置度啊？基本上大家差唔多啦。一係就廚房，你見到有個假天花啦，有個窿嘅啊，有啲細隻啲嘅，OK，有啲單位細隻啲嘅話，假天花嗰個窿係啦，見唔見到有個窿嗱？塊板喺呢度，塊板呢度啊，仲要上去嘅。有啲喺可能喺走廊位有個細窿 ，OK， 總之你可以試下慢慢托上去移開，跟住望下上面。OK， 咁就可以閂到呢個鹹水掣嘅啦。總之，如果呢個閂唔到，就一定要 call 呢個管理處，就去閂出面嘅。淡水咧就通常喺同一層，係隔離某啲位就有嘅啦。鹹水咧就可能喺某幾層。OK， 咁然之後或者喺成個大廈嗰個總掣都可以閂到嘅。咁總之大家提防留意翻啦。OK， 同埋自己驗樓嘅時候都可以，除咗揾驗樓師之外，佢驗完之後都好啦，可能佢有甩漏，你自己都去試下嘅。好多謝大家。